Hello 啊，姐姐，你好嘛，你好嘛先生。係啊，你今年幾多歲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個名叫 Mian 啊。嗯，我今年咧45歲。係，你自己有冇小朋友啊？冇啊，我離咗婚啊。冇小朋友？冇啊。哦，好啊。咁你喺香港幾多年啊？差唔多10幾年咯。哇，10幾年啊？係啊。哦，你照顧過咩人啊？之前咧我係分齡咧照顧小朋友，4個小朋友。係。同埋咧係堅尼地城照顧老人家。係。同埋係微夫照顧婆婆。哦。咁我喺屯門有照顧太太中風嘅。哦。係啊。唔行路噶咯喎。唔得啊！使唔使換片啊？要啊。沖涼咧？沖涼一定要啦，係咯。咁你煮咩俾佢哋食啊？都煮中國嘢咯，煮煲湯啦，係蒸魚啦，燜雞啊，我識蒸海南雞飯。係啊，咁犀利？係啊。煲湯咧？煲湯我識。你自己去街市買嘢煲湯得唔得？得，我都自己買餸㗎。哦，你自己買餸啊？係啦，係啦，你廣東話應該咩都，即係好多你都識賣㗎啦。係啊。你中意煮嘢食㗎嗬？我最中意食啊，同埋咧我食煲糖水。你識煲糖水啊？識煲咩糖水啊？你話我聽。我整芝麻合桃啦、芝麻露啦，同埋紅豆沙啦、綠豆沙啦咁樣咯。哦，咁你有冇話夏天煲啲咩飲咁樣㗎？係啊，我有啲調濕嗰啲海濕湯。海濕湯都識，係真係。我諗住問下你，點解知你真係識？咁你照顧老人家同小朋友都 OK 啊？真係我好中意照顧老人㗎。真係好中意照顧老人家。係。就算唔健康嘅都得啊，嗬。係。哦，咁我順便問下啫，你驚唔驚貓貓狗狗㗎？即係如果有貓貓狗狗，你得唔得㗎？我唔驚，但係我唔想照顧有貓貓狗狗啊。如果細嗰啲得唔得啊？細狗，萬一啫，我問下啫。冇啦。好，唔該晒你姐姐。多謝太太先生。拜拜。拜拜。